呢度成層都係食嘢㗎，咁有披薩店啦，咁有食點心嘅地方。咁我今日嘅目標呢，就係呢個任食火鍋啦。哇！好多套餐可以揀㗎，全部都好抵食。最正係佢有咁多湯底任揀啊！真係你無論係食辣啦，或者唔食辣啦，中意清淡啲、濃味啲，佢都可以有得揀啊！去嘅方法好簡單，我哋望住伊洋，然後伊洋一路過對面去到康怡，咁就可以搭 lift 上去㗎啦。到嚟就係入座之前同店員講呢，你要邊個湯底、邊個套餐呢？咁店員知道咗之後就會安排你入座咁樣噶啦。一開始係呢個飲品櫃啊，飲品選擇非常之多。丸類嘅選擇有好多啊！跟住仲有蔬菜區，跟住醬料選擇都有好多啊！唔夠飽，仲有白飯任裝。我食呢間餐廳嘅秘技呢，就係揀個番茄湯。然後就夾好多嘅番茄同埋薯仔落去個湯底度，咁樣陣間呢，就可以享受呢個超級濃郁嘅番茄薯仔湯火鍋㗎啦。好快，我嘅肉又嚟咗啦，咁就可以大食特食啦。呢個就係我加咗好多番茄嘅湯底啦。咁陣間打完邊爐之後，佢就會變超級濃郁嘅番茄薯仔湯嘅啦，咁就非常之好飲。我唔客氣啦。其實呢間餐廳都唔算好大嘅啫，不過你會見到呢，佢由單人台至到前面可能4人台、6人台咁樣都有嘅。咁呢樣真係我非常之高興，因為好多餐廳呢，佢哋係唔會俾人單人去打邊爐嘅，即係有啲餐廳我問過會唔會可以俾一位預約嘅，跟住就唔得嘅，最少2位起嘅喎。咁對於我呢啲中意獨自打邊爐嘅人嚟講呢，真係非常之唔方便嘅。咁呢度就啱啱好啦。佢有單人台，咁就可以一人火鍋的快樂啦。我食咗無數咁多盤嘅肉啊！哇，之後又係甜品時間啦，甜品櫃都好犀利啊，都好多甜品可以揀。最重要係佢仲雪糕都係任攞㗎。哇，幾大食翻幾杯先？哇！咁快又食飽啦！頭先真係食咗非常豐富嘅一餐，食咗好多盤肉。成日呢排大家都話要北上消費，咁其實呢間餐廳講真，性價比可能真係冇北上嗰啲咁高，但係其實北上又要時間又要交通，特別對於我哋港島人嚟講真係更加遠啦。咁所以我覺得留返喺自己小區附近消費都係好好嘅選擇啦。咁食完又可以喺屋企附近又行下咁樣。好啦，今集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一齊吃喝玩樂，拜拜。